唔係講咩好啊？係係咪開始啦？開始咗㗎啦，你自己剪。講咩劇情啊？就冇嘢冇講嗰個女仔咧，嗰個叫小環嗰個，即係我啦，嗰個小環咧，就係一個咩舞蹈學生嚟嘅，舞蹈學生咧，跟住佢又識咗個 Miss 就係個 Christina 啦，個 Christina，跟住係啦，跟住佢哋咧就中意咗對方啦，跟住就有埋別水啦，跟住就係啦，跟住好多波折啦，跟住後尾咧，結果去美國結婚啦，但係結果咧就唔知俾人陷害咧，個 Christina 就掛咗，大概咧就係咁啦。其實知唔知道美國係可以註冊結婚嘅？嗯，係啊，同性戀喎。係啊。係啊，合法㗎。合法啊！合法啦，佢哋有好多自己嘅子女咯。點樣少少親熱啊？我都唔知點樣。嚇！跟住仲有咩嘢？跟鬥角度。我都唔識點樣。鬥角度啊！鬥角度。好搞笑！因為咧都入唔到氣喎，睇到你哋唔緊要啦。OK。係啊，錯位啊。錯位咪得咯。好啊。哇！kiss 嘅哇！點樣 kiss 啊？kiss 唔到，唔使真 kiss 㗎。啊！唔使真 kiss，總之鬥角度啦。哦，得咗。嘢影過嚟。係啦，整嘢咁樣。好成功！得未啊？一先再多少少先，再多少少咩？就係鬥角度。又嚟啊！OK，但係你。好，因為講兩句嘢先，最後一個出。好辛苦。等我做。喂，你點啊？喂，你點啊？